今日咧就教你哋整呢個牛油酥焗鱈魚。先係將佢鱈魚解凍啦，解凍咗之後洗一洗佢嘅都係要，跟住咧就要抹乾晒啲水分啦。跟住咧就揼啲鹽啊、胡椒粉啊落去咧就備用。牛油酥咧點做法咧？其實好簡單，咁係用牛油啦，同埋啲麵粉一齊搓到咧好似沙咁樣樣啦。咁你亦都可以做到一粒粒嘅，搓勻晒之後咧就可以擺落個牛油紙啦。咁樣就係撳到佢咧差唔多嘅厚度就得。將啲牛油咧酥咧就擺上去魚個上面啦。先預熱個焗爐咧210度啦，跟住大約焗佢15至20分鐘。刨啦，磨咗啲檸檬皮出嚟。嗱，記住小心，我哋淨係要有顏色嗰部分嘅啫，黃色嗰部分，白色嗰啲唔可以要㗎。用匙羹咧就擠晒啲檸檬汁出嚟啦，倒落個煮汁嗰個煲裏邊啦，就慢慢用慢火煮佢，煮到結濃啲啦，大約煮到佢冇咗1/2度啦，熄火。咁咧熄咗火，等佢啲牛油慢慢喺度溶。我哋係做咗一個鱈魚牛油酥，有啲香草啦，有啲檸檬汁嘅顏色啦，牛油嘅色啦，同埋焗完嗰個酥皮個顏色啦，跟住又可以配上啲唔同嘅襯托嘅嘢喺度啦，就俾個顏色視覺上啦。咁咧你可以用啲酸味嗰啲味覺啦，就令到佢個感覺咧味覺咧就會突出好多咯。焗爐焗咧就會係更加係俾到香味佢啦。係啦，你見到我咧做嘅方法都好簡單，只不過咧都唔使點樣煎炒煮炸嘅，咁直頭有個焗爐就擺入焗爐焗就得㗎啦。跟住再去煮一煮啲汁，咁啊可以嘅。其實好簡單嘅，唔好諗住好複雜去做呢樣嘢。你見到我嘅工序咧做法咧都好簡單嘅，不妨去試下啦。